喂， Hello，你好，點稱呼咧？叫我阿樹啊，阿樹，係點咧？阿樹，冇，啱啱就俾人戴咗綠帽，俾綠帽我戴嘅人係我嘅一個好朋友啦，一個好兄弟，你嘅好兄弟就俾咗帽子你戴，係嘛？係啦，同埋一個做嘢嘅 partner 啦，吓，咁多人，你帽子戲法啊？同時俾人唔係同一個人嚟嘅，點發現嘅咧？我哋係做拍嘢嘅咁樣，嗰日就開工啦，又拍個 concert event 咁樣，就臨時就要帶部電腦去即刻過片，因為拍太爆咁樣啦。咁中場休息嘅時候咧，咁就過片啦。咁如果你係有用個 MacBook 咧，就知你咁你要揾隻 hard disk 出嚟。我自己習慣咧就係開個垃圾桶出嚟，咁你左邊有得撳你隻 hard disk 出嚟嘅。我見我個 friend 就有少少，好似有啲扭擰咁樣，就咁，但係我冇為意啊，嗰時趕時間咁樣就過咗片先啦。因為有2次中場休息嘅，咁第2次再過嘅時候咧，我睇到個垃圾桶，即係有2張女仔相啦，我就以為係佢女朋友嘅相啦。咁我細心一睇，file 名係我女朋友個名嚟嘅喎。咁我就撳嚟睇啦，咁就見到係一啲我女朋友嘅相咁樣。咩相先？我就咁睇嗰2張咧，就係一啲人像相嚟嘅咁樣。即係冇話咩特別色情嘅普通相 IG 相。係啦，因為我哋拍嘢噶嘛，我認得出嗰啲相係 Lightroom 執嘅，咁我就開個 Lightroom 嚟睇，係你會開得翻你個 catalog 係有一紮相咁樣噶嘛，咁我就睇到嗰日佢哋影嘅嗰輯相咁樣，咁其中有張咧就係嗰啲男友視覺嗰啲咧拖住手嘅相啦，有一張就係一個剪影啊，我女朋友就挨住我呢個朋友嘅膊頭咁樣，但係嗰時係中場休息啫喎，我仲有下個半場要繼續拍落去喎，咁我成個 concert 好辛苦啦，好想嘔啦，個心係揦住勁痛咁樣，跟住我隔離仲有第二個攝影師嘅，跟住問我嚇邊個嚟㗎？跟住我話我女朋友嚟嘅喎，嚇點解嘅？啊我唔知喎，一完咗個 concert。我即刻走，我啲器材冇執，劈晒喺度。即係我託第2個攝影師同翻我個朋友講啦，你同我執嘢翻 studio 啦，我頂唔緊，我即刻飛 Uber 過去我女朋友嗰度。但係即係講多少少背景資料啦，就係你同你女朋友一齊咗幾耐嘅先？你本身差唔多1年。我哋係大學同學嚟嘅。嗰個partner 咧？我呢個 partner 即係純粹知道有呢個人喺呢個，即係我哋都係同一間 U 嘅，同咗呢個女朋友拍拖啦。咁我哋都 kind of 同一個圈子咁樣，咁佢就會開始認識我呢個女朋友，跟住慢慢又同佢傾下偈。咁都係因為你先識嗰個女仔嘅，可以咁講。總之呢2個月啦，都 feel 到係咁。其實我又忙，佢又忙嘅，即係忙緊 FYP 啲嘢咁樣啦，你當。咁大家少見咗，跟住又好似淡咗咁樣。咁我都不以為呢一刻啦，都仲係好愛佢，同埋嗰時係好信任佢。咁就算我明明知道好多所謂嘅證據啦，或者我知道 feel 到好多唔妥，我甚至其實已經有懷疑過呢個朋友㗎啦，好耐之前，但係我都選擇去相信我女朋友咯。直到啱啱啦，兜嘢個事實擺喺我面前，我冇得唔接受咯。咁你衝過去你女朋友嗰度發生咗啲咩事咧？冇啊，咁都大家知咩事，大家聞晒身知咩事咁樣。唔係㗎，佢唔預你知啊。咁佢一開始就唔認啦，話影下相啫，跟住咁其實我知咩事啦，跟住我即係叫佢坦白點咁樣，咁大家喺海旁傾咗好耐，咁行咗好耐，咁總之佢嘅結論就係對呢個人都有感覺，都中意嘅。咁但係我問，咁你係咪即係同我分手？跟住佢又話唔係，唔想，仲係好愛你，對你有感覺咁樣。要佢選擇又話選擇唔到，點咁樣。而同一時間，即係嗰個大帽男都仲係有女朋友喺拍緊拖嘅。有嘅，以我所知係未分手嘅。嗱，你知啦，俾人戴綠帽嗰個人，就算明明錯嘅係對家，但係你都會好似覺得自己做錯咁樣苦苦哀求翻個女朋友可唔可以翻返嚟自己身邊？即係呢個戇鳩仔過程。即係我一開始可能就唔係話太理智啦，個人你又點樣做法呢？而家就係呢個戇鳩仔過程咯。即係其實我已經發生咗冇耐噶咯喎，新鮮滾熱辣，早幾日嘅咋。嗰個男仔嘅女朋友知唔知呢件事？未知。我覺得佢係有權知嘅。然後你而家同嗰個男仔同埋你女朋友嘅關係係處於一個點樣嘅狀態？咁我覺得佢哋一定有嘢㗎啦，咁即係佢哋應該一定係有嗰啲行為啦，或者 whatever 啦，咁佢女朋友咁佢話佢中意佢咯，都但係又中意我咯咁樣。知啊，又中意你又中意佢咁樣嚇。咁個男仔咧而家同你係冷戰緊。
我啱啱見咗佢一次咯。佢講咩？唔係主要見咧，係想交代翻啲公事嘅嘢嘅，本身係真係 partner 嚟嘅。冇噶啦，棘手噶啦呢啲就。唔係，我想問你而家係一個大學生，你又有自己嘅生意啊？係啊，你咁樣理解啊？因為都 final year 啦，咁樣咁其實我哋可能呢科嘅人都會咁樣嘅。你同佢就係 partner 嚟嘅，咁 suppose 你哋應該好 friend 噶喎。係啦，係啊。咁然之後佢就當然啦，唔熟唔識。最開頭嗰時候咧，即係類似我女朋友有個細 IG 咁樣啦，佢有入落我部電話嘅，無啦啦呢個 friend 就 follow 咗我女朋友呢個細 IG， 跟住我嗰時就話唔想啦，唔開心咁樣啦，即係有傾嘅，跟住話唔想佢哋無啦啦即係傾咁多偈做咩啫咁樣，我女朋友就話冇嘢嘅，我一定唔會中意佢嘅，跟住我會傾少啲噶啦咁樣，後尾佢哋都有繼續傾，咁我都繼續冇嘢，佢哋應該冇事嘅咁樣。你細帳你有冇權登入㗎？而家有啊，你睇到佢哋嘅對話嘅喎，其實唔係，佢哋冇喺細帳對話嘅，我後 unfollow 咗啦，係即係因為呢件事我唔開，咁係啦，嗰時佢都仲係好愛我啦，同埋佢未中意呢個 friend 啦。冇講真，我同你講啊，呢段關係難搞，冇得救㗎啦。唉，你嗰檔嘢我懷疑都係收隊㗎啦，可以。明啊。然之後你嗰個女仔啦，你呢一刻仲會唔會想挽留嘅？想挽留咯。想挽留，仲想挽留係咪？Suppose 最型或者最應該做嘅方法咪就係咯，冇話戴咗咪即刻除走頭咁樣咯。但係等陣先，你拍過幾多次拖先？第4次。點解咁中意佢嘅嚟嘅？好迷喎。都係啊。咪有好多原因嘅，咁最大嘅原因係我哋嗰個所謂相處啊、生活啊嗰樣嘢，佢滿足到我啦，或者係佢俾到一啲之前嗰啲女朋友俾唔到嘅嗰種嘢我咯。嗱，我咁樣講咧，可能有啲核突，係，但係呢個係事實嚟嘅。你同佢錫嘅時候，你係間接幫你個 friend 含緊撚。By the way， 我今日咧見到個 friend 啊，佢一嚟咧成面紅晒啦，應該飲完酒啦，跟住條頸勁大個咖喱雞喺上面，心臟麻痹咗一下咁樣。我唔知道佢有咩咖喱雞，有啲咩點都好啦。你明唔明我想講乜嘢？我明啊。唔好笑，其實呢壇嘢係你而家個狀態都幾肉酸嘅。唔可以話係有一種俾人踩到上心口，然之後都仲要喺度搖尾乞憐嗰種感覺嘅。啲人話點解我笑得出？喂大佬啊，咁唔通我喊晒咁樣打上嚟咩？我點解唔喊咧？我唔怕同你講，你好撚慘喎。唔係我喊咗㗎啦，即係我有同 friend 傾嘅，咁我都想打嚟同松哥講，條女本身咧都係會有睇台嘅，因為我嘅緣故啦，咁我有睇開，咁但係應該呢2個月咧就少睇，即係冇乜睇咁滯㗎啦。我有 send 你哋啲片啊、精華乜柒俾佢，佢都好似好冷淡回覆咁咯。呢2個月，他朝有日唔知佢興起是不行咁樣睇翻見到呢個嬉皮少年啊！屌唔係嬉皮少年嘛？真係抵戴啊！佢睇翻覺得係咪真係要個女仔同嗰個男仔喺你面前執翻劑先醒？我唔知，可能執翻劑我都唔醒。咁啊，你幾時醒我就唔知啦。但係呢個女仔啦，就算你一個唔好彩真係一齊翻，都基本上一不離二，二不離三。帶得一次通常都2、3、4、5、6噶啦，因為帶得一次嘅時候你接受到啊嘛，佢又覺得仆街我有先例，你都忍到喎，再嚟啦。明白，即係多謝兩個啦，都多謝 Chatroom 啲觀眾咯。我都知真嘅説話係最難聽，我都見到好多難聽嘅説話 Chatroom，但係我知呢啲都係一啲即係正確應該要做嘅選擇啦。咁都多謝大家。好啦，拜拜。Thank you。其實要自己走出嚟，唔需要講太多，大家要屌嘅要講嘢都講晒。喂，長哥，係你好，點稱呼咧？叫我阿祖啊。係咪大祖兒嗰個祖啊？組合個組啊！我想分享一個開心啲嘅故仔嘅。我啱啱聽到前面個師兄咁慘咧，咁就想鼓勵下佢用我個故仔。咁我同我初戀咧就13年前啦，咁就一齊啦，大概一齊咗2年啦，就分開咗。咁我分開嘅原因其實就係我自己對佢好衰啦。咁最尾分開其實都分開得唔係咁好嘅，就係類似佢個 case 就係綠帽啦，即係可能有其他人對佢更加好啊。但係咁我係極度傷心嘅，仲衰過嗰位師兄都識諗啊！我係去 IFC 嗰啲嚟嘅，上咗天台。你想針嘅？真係想針嘅，唔係鳩。連我阿媽走出嚟都聽到我，哇！聽到我喊住口上嚟上天台咁樣，話唔好死，天台都踏出去啊！佢拉翻轉頭。
後尾就同好多 friend 傾過，咁當然我都係聽唔入耳嘅啦，同嗰位師兄一樣。但係冇辦法嘅，有時你要同自己講就係話，你憑乜嘢人哋一定要揀同你過世啊？我就不斷去努力裝備自己。當然你可以圍繞住嗰個女仔去繼續裝備自己。如果佢第日唔揀你，唔緊要㗎，你為自己去做好啫嘛。當然可能我完全唔陪女朋友，我有我自己喺房做完嘢，跟住同佢做完啲衰嘢咁樣，跟住佢就自己翻屋企，係咪好衰？我覺得好衰。佢衰邊唔陪佢去邊，係咪好衰？好衰，衰到貼地添。但係就咁多年嚟不斷裝備自己，遇到下一位嘅時候，就會長期就係每次見到面啦，送佢翻屋企啦，以前做唔到嘅嘢，你全部要做得翻。咁好啦，咁遇到第二個就我做晒呢啲嘢啦，但係第二個女朋友仲有少少類似精神病咁樣啦，14巴港女嗰啲，總之佢發咩脾氣，佢講乜我都照做乜，唔緊要。咁我最尾得出嚟又綠帽，唔緊要，我哋再下次，再之後嗰個啦，佢係偏向唔係好想結婚，但係我自己好想結婚嘅人，唔夾唔緊要啊，我繼續努力，咁每次送你翻屋企，咁最尾又係綠帽第三個，總之由頭綠到尾嘅。永遠都綠帽收場嘅，無論做到幾好都綠帽收場，唔緊要，我當報應。就單身咗呢2年啦，咁跟住之後我揾翻個 X， 咁最尾依家同個 X 就類似修成正果咁，嗰個 X 係講緊初戀嗰個，即係我真係好中意嗰個。我係不斷啲咁多年嚟裝備自己，我覺得就係令到我自己去得出呢個結果咯。所以我都想奉勸嗰位師兄就係，如果你真係好愛佢，或者你覺得你係好想佢翻轉頭或者點嘅話，你好好努力咁裝備自己，第日成為一個即係佢欣賞嘅人。如果你唔令到佢欣賞你，你都冇權叫嗰個女仔留喺你身邊。我自己係咁諗。咁當然每個女仔追求嘅嘢唔同，有啲要李嘉誠咁有錢，咁你咪10年後我要做李嘉誠咯，咁冇嘢話唔得嘅，係咪先？我覺得係咁咯。咁你如果你想嗰個人留喺你身邊，你就要努力去成為佢心目中嗰個人。我同嗰位初戀就嚟緊可能年幾後就結婚咯。咁所以就係想同嗰位師兄講，就講真，而家呢一刻咧，你有冇少少嗰種叫做修成正果嗰種感覺咧？有㗎，亦都覺得前2個啲報應都嚟晒，咁我覺得咁終於。但係好老實講，你都自問係盡忠職守，你唔應該有報應㗎喎。因為我第一個係真係對佢衰啊嘛，咁我都係嗰句，佢想去邊我唔陪佢去邊，佢上嚟我屋企就係即係我有我打機咁，佢坐埋邊咁做自己嘢咁樣，反正我就係你當渣男啦。之後嗰2個就知啦，佢兩個嘅事啦。但係你問我最中意都係最初嗰個。咁但係最尾依家揾翻佢，結果可以修成正果，咁就開心咯。咁所以想同嗰位師兄講就係我心路歷程咁樣，我都錄過好多節目。我覺得錄冇唔緊要啊，最緊要就係你喺嗰段愛情你學識一啲嘢。你講到如果你真係咁愛佢，你就要為佢付出。即係其實呢位師兄咧，佢唔係話鼓吹綠帽嘅，本來綠帽呢個行為咧就一定係錯噶啦。咁之但係咧，即係當俾人綠帽嘅時候咧，即係如果就咁氣餒咧，就太可惜啦。我哋不斷強化自己，令到自己成為一個更好嘅人，等佢到最後揀翻你咧，係咪？綠帽係唔啱嘅，但係最緊要你喺嗰段愛情度學到嘢啫。咁你唔一齊都一齊做咯，你唔綠都綠咗啦，你嬲有咩用咧？你走去冚佢幾巴有用咩？冇用啊嘛！你調整自己心態，最緊要心態正確啊！各位師兄加油啦！多謝你分享先，拜拜。師兄係綠帽迷，唔知啦。咁可能即係佢慢慢去到第2、第3次嘅時候，可能佢睇化咗少少嘢。其實可能綠帽都唔係話太件事，即係每個人嗰個對事件嗰個衡量嗰個指數唔同。即係譬如有人擦損咗可能覺得好大件事，好撚大鑊嘅；有人覺得擦損咗係小事啦，皮外傷係咪？所以我哋唔能夠話用一把尺就去度晒所有人嘅。